今日究竟我哋去邊度咧？咦，你帶我哋去邊度啊？係啦，我哋今日咧就係大學區嘅一間好超嘅咖啡室，因為而家咧個天氣開始靚啦，咁我哋帶埋狗狗去街街。係啦，呢間咧就係位於喺Whyte Avenue嘅入少少啦，104街道。我個地址咧，大家你 check 翻個 description 嗰度咧就會見到啦。係啦，呢個草地咧就係俾有狗嘅人可以帶過嚟啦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嚟呢間咧，星期6日嘅時間咧，呢個間嘢咧就應該係好多人㗎，係咪好 chill 咧？呢個係入邊，所以你冬天嚟咧就非常之開心㗎啦，即係有個咁大嘅環境俾你見。係啦，咁我影下啲蛋糕先啦，最緊要幾多款蛋糕？陣間咧我就會食下呢個先，呢個 cheese 蛋糕。除咗蛋糕咧，當然仲有 macaron 啊，即係一個你都可以買啦。仲有前面嘅好多 croissant 嘅，佢仲有啲熱食嘅餐牌嘅。咦？如果係55歲以上嘅朋友，可以平啲喎，2點錢。係啦，好多其他嘢飲啊，當然啦，夜啲都會有啤酒嘅。咁呢啲就係啦，大家喜好啦。係啦，我而家咧就等緊叫嘢之餘咧，我就影喺後邊啦。呢度係咪好超咧？今日就比較多人啊，但係其實今日嚟目的我唔係坐室內喎，我係陣間就 show 俾你睇下，我係坐室外嘅。係啦。好啦，終於嚟到呢間我覺得叫做大少少，有個位俾狗仔玩嘅地方。咁我而家唔放佢住，因為我後邊咧有隻狗啊，佢係咁虎視眈眈後邊嗰隻狗。咁我唔理佢先啦。咁我頭先咧係影咗入邊嘅環境啦。其實今日嚟呢間我主要唔係想坐入邊，係坐出邊嘅。我哋就叫咗3個蛋糕啦，就叫咗係啦叻綠豆真係叻。我叫咗一個 Earl Grey 啦，同埋一個抹茶啦。因為佢有陣時會幫你攞出嚟嘅，仲要係啦，一個綠茶，仲有少少呢個唔係 New York，呢個係係啦，呢個係嗰隻原味最基本嗰隻嗰隻原味芝士嚟嘅，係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有冇紙巾先？抹一抹先，係啦。咁我哋叫咗呢3個咖啡咧，其實今日咧陣間我就影咧後邊嘅環境啦，呢個幾好啊！佢上次嚟都好似冇啲磚嗰埲牆㗎，係嘛？喺佢講嘢嘅時間，我比較近嘅，你睇時間關係。喺呢個蛋糕係非常之厚嘅，半個頭。係啊，佢嗱價錢方面咧，佢係嗱，因為始終佢呢個蛋糕係大嘅，即係比較厚大件啲啦。佢7個幾度啦，咖啡咧就普通嘅啫，即係啲3個零4個，即係唔係超級貴嘅啲價錢。咁所以咧嗱，如果星期日你就要想坐出邊咧，你就真係要早少少啦，就未必係。但今日咧就你要撞啱人哋行咯，同埋附近都有 parking 嘅，係啦。7張台喺出邊可以俾人。係啦，都算多嘅。咁唔係嘅話，我未必中意想坐出邊啦。其實我又冇狗，咁你咪可以頭先話坐翻入邊咯，因為佢入邊都係夠好多位可以你哋坐嘅。如果你哋嚟到呢度咧，唔係啦，食蛋糕啦，喺裏邊有好多唔同嘅早餐嘅。我見到啊 Benedict 啊，係我見到係啊，我係啦。係嘛？喂，點解我哋今日唔叫 Benedict 咧？因為咧，我即係如果係香港人啱啱嚟到啲，但係個胃咧未調教。雖然我係調教咗，但係我要留翻個胃。晏晝我哋都係啦，我哋有啲嘢要食嘅，食一個要留位食晏晝嘅餐咁，所以而家咧都係點啊？小寶寶食蛋糕，小寶寶食蛋糕多啲啦。蛋糕質素真係
真係好好味。嗱，我試下個 Earl Grey 先，試下 Earl Grey 先。我呢個唔係度度有，好香喎。屬於係軟熟，但係佢唔係偏甜。係啦，呢間其實我唔係第一次嚟嘅呢間嘢，所以咧我就係試過係好味先至介紹俾大家。係啦，就試埋綠茶啦，綠茶個個即係香港嚟都係中意噶啦。係啦，而家綠豆佢哋要全部試晒個口水味啦，幾乖啦呢只，抱住佢唔俾佢喐就乖，有隻係咁噬人啊喺後邊。不嬲都乖噶啦呢只，個個都知佢冇脾氣噶。綠茶，你試下個綠茶，你啲評語中肯啲要2個人俾評語啊，知唔知啊？個綠茶得唔得？有冇綠茶得啊？有好多間咧整綠茶咧會苦嘅，呢間唔苦喎，即係冇有啲澀味，我就好嗰啲芝士佢咪好潤好軟啊，好軟滑咯，同埋係唔係太甜啊？我感覺上係即係食落去，食埋呢個先原味芝士。原味芝士咧就應該咧就冇甩拖噶啦，因為我上次都係。出名，我覺得佢呢度出名係芝士蛋糕嚟。係啦，所以你嚟到咧，就算你唔食嘅 Benedict 咧，但係雖然都好味，但係你有記住留肚食一個 Benedict 一嚿最少一嚿蛋糕，我覺得要。咁同另外嗰啲早餐啊或者 lunch 即係可能係細至13-14蚊，大至22-23蚊都有㗎，好好味。即係嗰個餐唔係話純粹淨係得一個普通早餐咯。再咪你咪下午茶咯，下午茶你又係笑寶寶食蛋糕，食個激咁咯。好，轉頭再影附近嘅環境啦。